今日 Uncle Free 嚟到順德大良，由於唔敢去麻煩老莫啦，就去咗鳳城馬姐私房菜。發覺呢間嘢好有驚喜，坐落點菜先知，原來呢間嘢源自於順德嘅媽姐菜。媽姐就係我哋以前對自梳女嘅稱呼，一知道呢個由來，咁肯定整翻啲招牌嘢先。喺廣東點都整翻隻媽姐靚炸雞先。阿姐話戴住2個手套都見到隻手踭揾隻雞，不過你睇佢撕嗰陣，你已經感覺到呢隻雞皮脆肉嫩，燒嘅時間啱啱好，啲肉汁鎖晒喺入邊。最尾阿姐話只能夠擺到咁啦，收貨啦。跟住整翻個招牌撈魚皮，呢個做法我覺得比較啱我，因為嘅魚皮稍微綿密啲，冇咁脆，而且佢裏邊放咗大量嘅海蜇同埋我最中意嘅指天椒浸嘅辣椒汁，仲有好多嘅洋葱，咩蟲都殺晒啦。重點嚟啦，呢間餐廳嘅勝瓜柴魚羹係我食過咁多餐廳入邊排得上嘅前3嘅柴魚羹，魚絲完整彈嫩，揾唔到一條魚刺，勝瓜脆嫩清甜，個芡汁清透順滑，好似一層薄紗裹住啲食材，飲嗰陣全部都係河魚同埋勝瓜嘅鮮味。呢一碗先係真正嘅順德功夫菜。最尾整翻個順德炸牛奶，好嘅炸牛奶咬落去嗦嗦聲脆，裏邊嘅牛奶綿密流心，關鍵佢唔會太甜。總言之，順德美食千千萬萬，多行多睇多食先係生活正確嘅打開方式。係咁，下次再帶大家揾好嘢食。點個讚就走啦！